今日想同大家分享4個技巧，點樣用膠架去做一個防衞，而最後一個技巧大家都會成日犯錯唔識去用嘅。因為呢啲膠架喺我哋日常生活就隨處可見，好容易就執到。咁當街頭真係遇到一啲突發事件嘅時候，我覺得呢個膠架咧係一個唔錯嘅防身選擇嚟嘅。但係啦，如果你用得唔好嘅話，有可能咧你會整斷埋自己嘅手指嘅。咁各位觀眾要留意下，會唔會犯咗以下呢一個錯誤啦？第一個情況，敵人赤手空拳，你用個膠架去還拖去防衞嘅，我就覺得你會唔會先係施襲嗰一方呢？敵人已經係赤手空拳㗎咯喎。咁如果你仲用個膠架去打人嘅話，會唔會變咗你就係襲擊嗰一方，變咗持械傷人呢？即係我都笠翻頂頭盔先啦，我唔係乜嘢律師嚟嘅，我亦都冇受過專業嘅法律培訓，只係我表達下自己個人意見。咁我都唔建議大家去對付一個赤手空拳嘅人啦，用個膠架，因為咁樣嘅話可能會惹上一啲好嚴重嘅官非嘅。第一個技巧，揸住膠架嘅時候，手指頭咧輕輕黏住、綁住就得㗎啦，就唔好將啲手指插晒入去，咁樣捉住咧。我包保呢啲手指係斷爛㗎，因為喺真實對抗嘅時候，敵人咧可能會扯你個膠架，同埋有時你想將個膠架掉出去嘅，如果你將啲手指插喺度咧，你一掉，係啦，又卡住咗，又斷啦。所以如果你咁樣揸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好輕鬆咁樣掉出去，咁就唔驚咧啲手指會棘住咗，會棘斷啦。第二個技巧，拎膠架嘅時候，盡量將個膠架咧貼喺自己個腰胯嗰度。因為你貼喺自己腰胯咧，可以慳水慳力啦。你咁樣拎住咧，好快就攰嘅。你咁樣拎，同埋我擺喺呢一個位咧，我做攻防，人哋攻我上路，攻我下路，我都好容易擋到啦。如果你咁樣拎嘅，咁人哋攻我嘅時候，攻我下路嘅，我咪好慢咯。同埋我咁樣拎嘅時候咧，個膊頭咧就會僵硬咗。咁我想做攻防嘅時候咧，亦都會慢咗。所以我擺個腰胯咧，我膊頭都好放鬆嘅。同埋我咁樣移動都唔方便啦。如果擺喺腰胯位嘅，我移動都方便啊嘛。第三個技巧，格擋嘅時候要識得卸力，就唔好戇居居咁樣企喺度咧，人哋勾埋嚟啦，擋住擋住。如果你就咁企定定喺度擋咧，你係會食晒對方嘅力㗎。佢武器重嘅時候咧，你可能會頂唔順。所以正確嘅技巧咧係應該敵人勾埋嚟啦，打埋嚟嘅時候，你主動一日迎上去。另一個方法咧就係去打埋嚟嘅時候，你又旋轉去偏移佢嘅力量，就唔好硬生生喺度死頂死頂，一日就贏，一日就轉。第4個技巧，你個膠架俾人捉住咗啦，你要識得順勢逼向敵方嘅重心，令佢失去平衡。鈍器類嘅物品咧，經常都俾人捉住㗎啦。咁如果你淨係同敵人拉拉扯扯嘅話咧，就令敵人好容易有機可乘，可以打到你。咁如果你識順勢逼住敵人嘅重心嘅話，令敵人嘅重心唔穩定，佢就好難去攻擊你啦。咁你逼散咗敵人嘅重心，你都可以爭取到一個好好嘅逃跑時間同埋機會。大家就可以睇下以下嘅示範影片，點樣逼散敵人嘅重心啦。今日嘅分享都差唔多啦，各位觀眾有任何想法，歡迎你哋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，我哋一齊嚟討論下。跟住落嚟咧，都有一個廣告，就係關於我試用過嘅產品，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就嚟喺度支持下我啦，冇興趣嘅就飛走去啦，好簡單㗎咋。我哋下段影片再見，拜拜。
呢個飛出嚟好真大咗個咩啫？哇！